全部咧都係無縫設計，就冇一啲霉菌咧可以滋生嘅空間。除咗 size 之外咧，我哋好多個零部件咧都可以自己揀嘅。好多老人家都唔係好願意接受被人照顧嘅，咁呢類型嘅產品咧可以幫佢哋解決到佢哋嘅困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珠海世邦家居5號館嘅運營偉林，今期由我帶大家睇下百年衛浴品牌 TOTO。大家好，我係 TOTO 品牌嘅門市負責人蔣生。TOTO 作為全球智能衛浴嘅領先品牌，咁今期可以帶啲咩新驚喜俾我哋呢？呢期可以帶大家睇睇我哋嘅整體浴室。咁呢個技術咧都唔算新嘅，因為都做咗60幾年，技術相當之成熟。但係喺國內咧仲係相當嘅普及。淋浴房我聽得多啦，咁整體浴室又係啲咩嚟嘅呢？淋浴房主要咧就係以乾濕分離為核心，簡化衛生間嘅佈局。而整體浴室咧就更加之全面，集成咧收納啦、清潔啦、設計啦，注重美觀同埋實用性，而且安裝咧一日就可以完成，有效縮短工期。咁依家大家睇睇我哋嘅整體浴室咧，嗱呢個地面咧，你一踩上去咧，你會發現咧係咪非常之柔軟咧，係淋淋地咁喎。咁個地面咧，佢個材料咧全部都係用親水性嘅材料，咁同埋咧呢度我嘅地漏咧，全部都係一體型嘅，自帶一個毛髮嘅收集器。我哋啲毛髮咧會喺上邊咧自動咁咧打捲咧成為一盤一盤咁樣，一拎咧就可以拎開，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又幾方便喎。係啊，同埋咧我哋嗰個牆壁啊，全部咧都係無縫設計嘅，我哋係唔需要咧再打膠上去嘅。咁咧佢就冇一啲霉菌咧可以滋生嘅空間，同埋入邊咧全部咧係用最新嘅 HQ 嘅板材，咁入邊咧係有自帶金屬嘅。你睇睇好似我哋啲掛鈎咁樣，佢都係直接咧就咁黐上去，係唔需要再好似以前咁樣喺個牆面嗰度打窿咧先可以裝到嘢。啪一聲咁晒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再介紹下我哋嘅浴缸咧，經過人體工學嘅設計咧，就佢會有4個點嘅支撐力，會令到你更加舒適嘅。嗱，同埋呢度咧起身咧會有一個用嘅扶手。起身嗰時咧更加之方便，所有嗰啲角位咧都全部係經過原模處理嘅。咁跟住落嚟，我着重講講呢個浴室取暖嘅烘乾機啊。咁你知啦，喺南方有時候咧，佢一到梅雨天咧，成個浴室咧都會霉粒粒，好唔舒服噶嘛。咁我哋咧就專門有呢個配置喺度。咁佢咧係一個強勁嘅一個乾燥功能嘅。咁如果係日常使用嘅話咧，我哋仲有一個通風功能。佢呢個通風咧係每小時咧有250個立方嘅一個排風量嘅，保證你嘅浴室咧全部咧都係一啲新鮮嘅空氣。咁都幾細緻貼心喎。咁但係個個人嘅屋企嘅衛生間都唔係咁方正嘅。咁我哋呢度咧有好多個唔同嘅 size 咧係可以選配嘅。咁除咗 size 之外咧，我哋好多個零部件咧都可以自己揀嘅，好似水龍頭啦、嗰個牆面嘅顏色、地面嘅顏色，同埋啲置物台咧，我哋都係可以自己選擇搭配嘅。部件又可以自己揀，跟住你哋又幫手砌個成品出嚟，咁整體嘅佈局又唔使我哋自己去諗，咁又幾好喎。咁不如再帶觀眾周圍睇睇。好啊！過嚟呢邊睇一睇啊！咁我哋 TOTO 咧就係創立於1917年嘅，到依家都有成100年歷史噶啦。咁我哋會喺1995年咧就進入中國，到依家咧喺中國咧係有10間工廠嘅。呢度係我哋一個花灑展示區，可以試一試嘅。好，試下先。呢個係溫暖水柱，佢咧由上到下咁咧淋落人體嗰度咧，嗰啲水咧係唔會彈開嘅，就有一個充沛嘅熱量咧包裹住人體。呢個咧係潔淨水霧，即係平時咧我哋用嚟洗面啊咁樣，呢個直接可以噴喺面度嘅。比較舒服喎。呢個咧就係沖配水流，即係適合咧我哋平時一個大面積一個沖洗同埋淋浴。呢個係勁整水流，佢係一個脈衝式嘅按摩功能嘅，令到你咧更加之醒神。咁我哋嘅產品咧就含具智能馬桶啦、五金龍頭。仲有一啲公共化產品同埋一啲適老化嘅產品。適老化嘅產品，好多客人都嚟我哋客服台呢邊諮詢，龍哥帶我哋去睇睇。好啊，呢邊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適老化產品嘅展示間。可以坐上去試一試㗎。咁呢個使用咧就非常之簡單嘅。你撳呢個掣咧，佢就會咧隨住佢個時間咧會慢慢咁升降起身嘅。係喎。
同埋咧佢斷電嗰陣時咧，佢都會保證佢會停喺原位，即係唔會話因為斷電嘅原因咧，佢就跌翻落去。咁佢呢個升降咧就分為垂直升降咧，同埋往前後傾嘅一個升降嚟嘅。譬如腿部咧，如果係行動不便嘅話咧，就使用嗰個上下嘅升降；如果係腰部咧不適嘅話咧，就使用前後嘅升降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咧可以伸縮嘅一個扶手嚟嘅，呢度可以提起身咧，就幫助護理嘅人員咧更好咁幫助個使用者起身。呢個馬桶咧就自帶一個溫水清洗嘅功能嘅，咁佢可以直接撳掣咧就有管咧可以清洗噶啦。如果係唔方便使用廁紙咧，咁佢亦都有一個烘乾嘅功能喺度嘅。其實好多老人家都唔係好願意接受被人照顧嘅，驚被認為係一個包袱。咁呢類型嘅產品咧，可以幫佢哋解決到佢哋嘅困擾。好，咁今日就唔該晒蔣生為我哋詳盡介紹啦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嚟到我哋世邦家居5號館1樓 Total 了解下。我哋珠海世邦家居擁有7大服務權益，令大家購物無憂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關注我哋啦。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